今集最強 CP 高級燒肉寶石倫敦牛。今次你介紹呢間位於金澤車站，一出行3分鐘左右。食倫敦牛，咁我哋高，全部獨立卡位，環境舒服，極上倫敦牛午餐。哇，唔簡單喎！一共有4個部位，啲牛勁高質，燒下嚿牛脂先。睇見都流晒口水，熊熊烈火，都有翻咁上下厚度，最能夠帶出個牛味一定係落鹽。試先，超柔軟，牛脂豐富，正des。仲有啲蔬菜，全部勁新鮮，加埋啲肉一齊燒，黃道沙朗。倫敦牛冇得輸啊！我哋一致覺得4種之中肉眼最好食。咦，點解2斤6000yen嘅？因為我哋買咗今集美食券，提咗1日去觀光案內中心。美食券面額由1000到1萬yen，可以對應今集市大約200間餐廳，可以用英文同職員溝通。睇咗啱心水再買，一共有12個地方可以買到，大概可以有9折左右。呢間個午餐就大概85折，記得早1日預約。Nixo J 度，金澤，下次再見。